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三代萬年青健康探討節目。喺每一集裏邊，我哋會邀請唔同嘅專家，圍繞住老人家同埋照顧者遇到嘅健康問題，目的係要做到三代同堂，居家安老，愛錫自己，先至識得照顧家人。好啦，我哋馬上開始啦！今日好高興咧，我哋有三位專家咧，係同我哋一齊探討一個大家都好關心嘅一個話題，就叫咳嗽，即係咳，簡單啲咳。嗰個字咧，同我真實發生嘅一樣嘅。咁我好記得咧，小朋友咧，包括我自己咧，細個咳嘅時間咧，個個都好關心㗎。捉我哋睇醫生啦，睇中醫啦、西醫啦，食着衫要多啲啦，總之乜嘢我哋都會照顧。但係咧，我發覺年紀大咗嘅朋友咧，我哋覺得好似冇嘢啦，年紀大就應該咳㗎啦。特別係咧瞓覺之前會咳，一早起身嚟咳，轉天氣又咳嘅。你問啲老人家，喂，使唔使睇下醫生？佢都慣咗㗎啦，冇嘢嘅咁。咁我好想探討咧，就係喺三位專家啦。咁第一位咧就係我哋呢一個理工大學醫療科學博士林家良博士。咁由佢嗰個角度咧，同大家分享喺科學性嘅角度，老人家嘅咳係咪真係好自然冇得醫嘅咧？咁第二位咧就係香港，我非常之佩服嘅唯一一間咧，就係喺香港生產所有你哋嘅產品嘅，就係香港濟眾堂中醫中藥廠香港濟眾堂中藥廠喺呢方面咧做咗好多好嘅產品，同我哋就分享。咁第三位咧，當然咧喺線上咧都俾我哋邀請過嚟㗎。就係註冊中醫師佘醫師啦，好嘛？係，大家好。好啦，我先將個話題交俾我哋好科學嘅林博士。老人家咳係咪真係自然唔使理佢嘅咧？梗係唔係啦，所以頭先聽完之後話，小朋友咳，咁我哋真係個個都即係全家上下都一齊去照顧佢。其實好主要原因係佢唔識照顧自己啫，即係老人家去到60-70歲先叫老人家噶嘛。咁佢即係叫做做咗咁耐人，都應該知道自己嗰個嘅體質啦，應該都知道應該係最基礎去點樣去照料自己嗰個嘅健康。咁但係其實喺個即係西醫學派嚟講，小朋友同埋老人家，我哋都係叫佢做一個係叫備受關注嘅群體。嗱，咁同埋老人家係更加多係有長期病患，小朋友反而冇嚇。咁所以老人家加長期病患者，佢哋兩樣集於一身，反而佢哋係需要係更加咁樣去備受關注咁樣。咁所以就大家係會覺得可能佢識講俾大家聽佢嗰個嘅唔舒服嘅情況啦，識得去做一啲即係基本嘅治理，例如係飲一啲嘅熱水啦，或者係可能呢度嘅條頸凍親啊咁樣。咁好似我爹哋咁樣，佢都係一個好瘦弱嘅老人家，咁佢就好中意用嗰啲個圍巾咧去鋪住啲膊頭頸呢啲，希望去做一個保暖嘅一個工作。咁佢又叫做做得到，咁但係我哋其實一聽到佢咳就好擔心啊。原因係啲咩咧？因為佢老人家咳嗽嘅力度唔足夠，如果佢係有痰而咳唔到出嚟嘅話，跟地心吸力跌咗落個肺度，好容易成為肺炎。咁就大件事啦，一去到肺炎。一講起肺炎咧，就係我哋前幾年呢個 Covid 啦，全世界都受到影響啦。咁所以以往我哋對咳呢樣嘢咧，都冇咁敏感嘅。而家你試下喺地鐵喺巴士，你一咳咧，全部人都彈開嘅。咁所以呢個嚴重性咧，其實唔可以忽略㗎。咁不如我哋咧就問一問佘醫師啦，到底喺中藥嘅角度或者中醫嘅角度咧，咳嗽呢樣嘢係咪同成個體格有關嘅咧？咁同邊一方面嘅體格有關，令到我哋咧家庭嘅觀眾啦，我哋萬年青嘅粉絲咧，都多翻呢方面嘅一啲知識，識得點樣去避免。嗱，其實咧老人家嘅咳嗽咧，同我哋所有人嘅咳嗽都係一樣嘅。反而我哋老人家嘅咳嗽咧，我哋仲需要咧去 take care 多啲。點解咧？因為老人家嘅體質比較虛弱。呢一個我一陣間再講。但係如果你話我哋嘅咳嗽嚟講咧，整體全部咧都會關乎有兩大類嘅咧。第一類咧就係叫做外感咳嗽，第二類叫做內傷咳嗽。咁有好多時內傷咳嗽咧，其實老人家一定會有啦，因為佢係一啲長期嘅問題。而外感咳嗽老人家有冇啊？的而且確都有，包括我同你都會有外感咳嗽啦。外感咳嗽咧就係感染到我哋所謂風寒啊、風熱啊、風燥啊呢啲情況，即係你一般見到嗰啲傷風感冒。咁而內傷咳嗽咧，
內傷都係講明啦，裏邊啊嘛，裏邊嘅即係同我哋五臟六腑咧都有關係嘅。咁好多時咧會見到一啲叫做痰濕同埋肝火，有啲人會覺得，咦，肝火都會咳嗽啦。嗱，肝火咳嗽好特別嘅，通常會咳到咧哐哐聲嘅啲聲，好響嘅，同埋啲痰咧出嚟嗰陣時咧會有一絲絲嘅，即係好似黏住咁樣嘅。但係肝火咁，你聽到有個火字，咁佢嘅痰咧嗰個顏色都本身都係應該係黃色為多噶啦。咁痰濕嘅咳嗽咧就係同我哋嘅痰有關係。而家你好多時都會見到一啲就係好多人入嚟就會話，我有個痰黐咗喺度啊，我要咳到佢出嚟我先舒服啊。咳到出嚟咧，有可能佢會係白色啦，有可能佢係黃色，但亦有可能會係有時咧，你見到啲痰好結或者好稀，甚至裏邊有陣時有啲係泡咁樣嘅。咁呢啲咧就係我哋經常講嘅痰濕咳嗽啦。好多謝阿佘醫師嘅分享啊！不如咁啦，我又問翻咧，我哋第三代嘅傳人啦，就係你做咗好多產品啦，你點樣睇咳嗽呢樣嘢咧？點解喺你哋嘅產品裏邊咧唔少得即係幫手治理咳嘅一啲中成藥同埋呢個保健品？其實咳嗽頭先講到啦，我哋由小朋友去到大人，其實一直都被咳呢個問題困擾嘅。咁小朋友好自然啦 ，BB 頭先博士講到根本就冇自理能力，佢一咳，家長如果諗起中成藥嘅話，第一時間紅棗散汁俾佢食啦。咁去到老人家佢有自理能力，其實佢識得開樽蓋就已經可以幫到佢啦。好似我哋產品有啲枇杷膏，我哋枇杷膏比較特別少少咧，就唔係傳統嘅藥典方嚟嘅，係我阿爺以前傳落嚟古方啦。個全名係蜜蓮燕窩川貝枇杷膏。咁其實就唔止啲啦，仲有10幾種唔同嘅藥材，用唔同嘅炮製方法啦，做埋一齊嘅。咁點樣可以做到呢個止咳嘅功效咧？咁最簡單啦，川貝母甘草其實係有呢個消炎化痰嘅作用嘅。咁另外頭先提到蜜蓮燕窩，蜜蓮啦，蜜蓮其實係一啲蜜糖高溫蒸製之後煉出嚟，我哋叫做老練蜜咁樣做嘅。咁佢係幫我哋食完之後會潤住我哋個喉嚨啦，直到肺啊，有一個保濕嘅作用。好多時候咳，我哋有乾咳，有痰咳，咁個枇杷膏基本上都可以照顧得到嘅。嗱，每次講開咧，咩乾咳啊，咩熱咳啊，咩寒咳咧，即係總之我就唔明白啦。咁阿林博士，你係呢方面嘅專家，其實咳嗽我哋點樣分咧？同埋係咪我哋分得越清楚咧，對我哋治理咳嗽會更加有幫助咧？特別係老人家，我哋點樣關注佢咳？點樣去分咧？咁樣可能就讓你失望啦。其實喺西醫嘅角度咧，如果大家有陣時去診所嗰度睇醫生咧，西醫通常會問你有冇問題，有兩個問題就係有冇咳啊，因為有同冇嘅啫嚇，咁啊少少咳都叫有咳啦。第二個問題就係有冇痰啊。咁跟住我哋所謂嘅頭痛醫頭，腳痛醫腳，我哋就叫對症下藥啦。有咳止咳，有痰化痰。就係咁簡單啦，所以佢冇理你嗰啲嘅痰係點樣而生成啊，就好似中醫所講嘅學派，例如係熱咳啊，或者係寒咳啊，我哋淨係睇個痰，我哋叫色質量，咩嘅顏色。咁如果佢係黃色、綠色嘅話，就係細菌感染，就可能係要加 antibiotics，即係一啲嘅抗生素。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吹谷咗啲痰，咳咗佢出嚟，將啲病菌咳咗佢出嚟，離開我哋嘅身體咧，我哋就了事㗎啦。咁所以即係同中醫嗰個角度其實係相當唔同。OK， 明解嘅。不如咁啊，嗱，譬如喺中醫嘅角度啦，我哋阿佘醫師又可以再補充各種嘅咳啊，我識嘅就再重複一次，寒咳啦、熱咳啦、燥咳啦，甚至冇有啲話夜晚咳㗎。咁到底點樣去理解？作為一個老人家，我點樣知道我自己係咩咳？同埋喺中醫我可以點樣治理好自己呢個咳嘅方面咧？有勞阿佘醫師同我哋分享下。嗱，我哋首先講翻我哋嘅咳嗽有兩種啦，第一種就係我講嘅外感咳嗽啦，第二種就內傷咳嗽。首先我講咗外感先啦，外感咧主要都係分風寒、風熱同埋風燥嘅。咁我頭先都講過啦，白色就係寒嘅，黃色就係熱同埋燥嗰個分類咯，你會知道。但係難就難在邊度咧？就係寒熱夾雜。我好多時教書都同人哋講，其實你單一個風寒嘅咳嗽
同單一個風熱或者風燥嘅咳嗽咧，其實好易分嘅啫。你一掠出嚟嗰個痰咧，或者一流嘅鼻涕咧，你其實基本已經知。但係難在有陣時你話朝頭早起身嗰陣時咧，就嗰啖痰就黃色，跟住咧晏晝嗰啲咧就冇事嘅，即係白色。咁或者係鼻涕咧，或者係有陣時流出嚟咧，白又帶少少黃嘅。咁呢啲係我哋中醫所講嘅寒熱夾雜，就會比較麻煩啦，就唔會係真係用一啲單味嘅嘢，或者係一啲中成藥咧，就會話搞得掂嘅。呢個真係一定要去見你嘅中醫師。但係如果你話咧，我夠膽嘅寒嘅白色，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你可以用一啲比較熱性嘅藥物去處理，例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生薑，或者一啲叫蘇葉嘅嘢，即係嘅中藥材。咁呢啲咧亦都係幫助我哋驅寒溫性嘅佢。咁如果你係風熱嗰啲咧，就我哋睇翻啦。嗱，黃痰都仲要睇喎。如果佢有綠色咧，呢個直情一啲叫做熱毒性嘅啦，就係黃嘅痰裏邊變成一啲綠色嘅。即係你有時見到佢一啲係好似鐵鏽綠色嗰啲咧，其實佢哋喺西醫嗰度呢啲就係叫炎症啦。咁我哋好多時就係要用清熱解毒嘅藥物，例如好似銀翹散咯，呢一類啦。好多謝佘醫師頭先嘅解釋啊，令我又知多咗少少啦。不如我將同一個難題交俾我哋阿劉先生，咁可以原來咁細分，亦都可以好有條理咁去理解嘅。頭先我聽到咧有燕窩啦，又有川貝啦，有枇杷啦咁樣。喺選擇呢啲咁唔同嘅呢一個材料嘅時間咧，到底喺個中成藥嘅製造商，你點樣去保證嗰啲材料啦係真係？因為我哋成日理解咧，或者我哋又可能有誤解啦，因為中成藥係自然噶嘛，咁所以自然嘅話咧，可能好難控制佢嗰個材料嘅質量嘅。咁作為一個中成藥咁出名，亦都咁多年嘅呢方面嘅專家咧，你點去保證嗰個質量啊？質量嗰方面，其實我哋因為做咗好多年啦，我哋成個採購啊，去到生產嘅流程嗰度都有一個好嚴格嘅保證嘅。好似每一個原料翻到嚟，我哋係一定會驗佢嘅含量啦、三胺啊，三胺即係講緊微生物啊、重金屬啊、農藥殘留啊，即係確保晒所有嘢都合格可以用到嘅，我哋先至會投料去做生產嘅。我唔係特登要求你賣告白㗎，你都話俾我哋聽，到底喺你哋製種堂裏邊邊一隻產品咧對咳咧，你哋賣得最多嘅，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咳嚟講，我哋最主打嘅會係我哋嘅枇杷膏啦。頭先講咗，咁好多人就話譬如我哋擺工展會好多朋友仔，我哋嘅熟客仔都話：哇！呢啲枇杷膏一支咁大支，好麻煩喎，好係好，但係攞出街點搞啊？咁樣咁因應呢個需求咧，其實我哋都有啲新產品推出嘅。我哋有一個叫做枇杷爽，就係一個我哋都係用呢個枇杷膏嘅主方去做啦，但係就用咗一個代糖低糖配方去做嘅，咁就方便呢一支支可以等啲老友記攞出街，有兩聲乾咳嗰陣時就可以食一食，咁樣去舒緩佢嗰個喉嚨啊痰嘅不適咁樣。哦，原來係咁。林博士啊，我知道咧，你喺你個博士嘅研究範圍裏邊咧，包埋營養嘅喎。既然係咁咧，我就不如再問多一條問題啦，就係咳喺咳嘅情況之下，譬如我咳緊啦，有冇啲乜嘢嘅食物咧，我哋需要注意或者幫我哋令到個咳係冇咁緊要咧？另一方面咧，就係有咩食品令到我食咗之後咧就唔咳，最好就唔使咳啦，或者預防咳咧咁樣。其實一般真係喺保健品嗰個角度咧，佢同西醫嗰個嘅體系嗰個嘅理念係有少少似嘅。咁我哋咧會嘗試擴充一下嗰個嘅氣管啊，等嗰啲氣咧就容易出容易入，就唔會話掛住嗰條氣管咧，就冇咁容易咳。咁另外就係話點解會令到嗰個嘅氣管會收緊咧？其實係因為炎症。咁我哋咧就會對抗我哋上呼吸道嘅炎症啦，咁亦都可以係做一個嘅化痰嘅工作咧，令到佢唔會有啲外物拗住我哋條氣管咧，就造成咳嗽。咁所以喺個嘅保健品嘅角度嚟講咧，咁我哋就會用兩種比較多嘅產品，我哋分別會用 Quercetin， 我哋叫做洋葱素，另外咧就會用一樣嘢叫做 Bromelain， 叫做鳳梨蛋白酶。咁其實就係即係菠蘿、鳳梨、菠蘿同一樣嘢。咁你食完之後咧，個喉嚨咪硬係覺得好似咳下咁樣揦下。咁其實佢係攞嚟做啲咩咧？揦死上呼吸道嘅細菌。
所以將佢精煉咗出嚟之後，咁咪變成即係唔係一個嘅。食菠蘿，係食菠蘿精煉出嚟嘅。你食菠蘿都得，咁但係咧就大概要食7-8個菠蘿咯，係啦。咁所以點解要濃縮精煉？就係你冇理由日日食7-8個噶嘛， OK 財政問題都喺度啦。係咁所以即係保健品喺呢個方向就可以幫到各位啦。明解明解。好啦，我知道咧，我哋講多1個鐘頭咧都唔夠㗎，但係唔緊要啊。我哋嘅粉絲又好，家庭嘅觀眾又好咧，留意我哋下一集嘅播出，因為咧我哋會繼續去探討各種嘅大家關心嘅健康嘅問題㗎。咁今日去到呢度同大家講，拜拜。拜拜。好感謝香港濟眾堂中藥廠對我哋一系列節目嘅支持。大家去到香港各大藥房就可以買到佢哋嘅優質產品。同一時間要關心我哋萬年青嘅節目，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又或者咧關注我哋嘅熱線電話44147431，44147431。拜拜。